好，歡迎各位收聽及收睇今集嘅城市再論壇。哇，咁快6月1號啊！我哋即係新一個月咧就有新氣象。睇下我左手邊劉墉突然間靚仔咗咁多嘅，做咩事？好明顯呢個就唔係劉墉啦，係咪？係人都知劉墉歐遊啦，好似跑馬咁。佢係嘅，即係我哋三個。唔係佢而家有新朵短途馬。唔係，多謝大家俾面啦。喂，真係要介紹下呢個嘉賓，因為呢個嘉賓咧，其實對於我哋啲節目嚟講咧，非常非常之有意義，同埋有佢嘅即係不能取替嘅地位啊！係啊，你都記得，梗係記得啦。係啊，大家如果有聽開城市再論壇，我哋節目開始前同埋即係間場嘅呢個間場音樂呢個jingle 啊，係就係sorry，主題音樂，主題直頭出嚟曲嚟㗎啦，真係出歌咁係咯，係主題曲、主題音樂，咁就係。呢位師就出自呢個大師嘅手筆㗎啦，大師手筆啊，大師抄襲嘅啫嘛。喺個台度唔使咩，將成件事基本上就係調轉咗，咪就係城市再論壇。又大師嗰隻，即係咁呢啲都寫得即係作曲㗎啦嘛。喂，梗係啦，咪咯，因為譬如好似我知啊，變奏係一種嚟㗎嘛，大鑊，即係一播咗好多㗎咯。咦係喎，要計翻呢好大鑊，上百萬㗎咯喎，即係分分鐘。舊年年頭開始計，係啊，上百萬次喎，不知幾多個 click。馬最搞笑，你知唔知？其實而家城市即係真嗰個城市論壇嗰隻咧，都係我重做嘅。哦，係咩？係啊！哎呀，咁扯！再論壇，係喎，因為你都有幫港台做下。哇！你真係翻雲覆雨手啊，其實。但係最搞笑就係我係同佢哋做咗先㗎嘛。係啊。跟住咧，港台嗰邊又話重做啦。咁我咧就用翻你哋嗰個 file 咧，倒轉翻。做翻個真嘅出嚟咯，勁開心咯！點解叫倒轉？我唔係好明喎。你哋嗰個倒轉咗㗎啦嘛，其實成件事啊。嗱，我成日個腦就棘唔住咯，即係點樣咧？嗱原裝係得咁樣㗎嘛，你哋咪得咯。啊係喎，咁我做翻佢嗰個咪又得咯。係喎，好犀利啊！係咪得？唔係喎，即係反轉再反轉咯，基本上就係。啊係喎，即係咁樣真係幾搞笑喎！倒翻轉又出翻原本嗰首歌，彈翻原本嗰首咯。港台有冇人知㗎？係咯，我唔需要知啫，唔係呢啲。港台唔係喎，依家喂呢個真係天大秘密，即係原來依家呢個城市論壇嘅主題音樂係城市再論壇主題音樂嘅倒轉出嚟㗎。即係其實佢哋係城市再論壇，城市再論壇 Square。喂，講咗咁耐，講咗成5分，你都未介紹自己。係啦，我睇啲網友識唔識你先？睇下係啦，有冇人估到先？我哋快啲睇下 chat room。唔係啊，點會冇㗎？我哋呢啲做節目咧，一講嗨晒就唔理嘢㗎啦。咁啊係，我哋一講已經，因為實在呢個係始祖嚟㗎嘛。係啊。仲有除咗話主題音樂之外咧，其實當年佢係我哋嘅監製兼混音師嚟。係啊，你幾耐啫？你個節目上年呢個時候咯，上年呢個時候咯，唔止添啦，唔止啊，早啲添。係你第一代城市再論壇。冇錯，喺 YouTube 時期，即係我嗰個係馬槽嚟㗎，基本上。係啊，你而家就去咗酒店啦，已經。唔係，即係升咗天咁。唔係，你嗰度唔係馬槽，你嗰度先至犀利。阿謝志峰想當年，阿謝志峰嚟到嗰度，跟住都話：哇，金 pro 㗎，成日都想當年嘅，你都有人估你係倫永亮咯，直頭。唉，唔該晒，多謝咁啊，多謝。我哋真係幾馬評節目㗎，今日咁嘅 setting。係啊，冇所謂啊。大家繼續估啊嚇，即係俾第一節，我哋用第一節嘅時間，直至到有答案為止。唔係林子陽，其實喺即係有人知啦，係啊。唔係林子陽喺呢個陰公館，佢哋都知喎，好犀利喎。即係呢個就當年啦，係啦。其實呢個朵喺呢個網上都響過下嘅，係咪？呢個 legend 嚟㗎啦，已經。好似喺港台啲網站都有見過你個 profile。你話咩？陰公館？唔係陰公館，但係最近係咪你又幫佢做咗啲？我不嬲都有幫佢做啲網上邊嘢嘅。係咩鬼點三？香港點300？係啦。咁就又有阿子陽嘅 profile 喺。係啦，其實點解我入正題啦？不如冇呢個已經正題嚟㗎啦。係啊，得㗎啦，啱㗎啦。你德高望重喺呢個節目，即係之所以又有主題音樂，又係最原始誕生嘅馬槽，你自己都話啦，就係喺你個 studio 嗰度出現。咁你諗下，呢點能夠唔講下你咧？呢一節就唔係我哋要有系統啲咁介紹俾網友聽，如果唔係啲人走晒㗎啦。咁就嗱，你講下歷史先啦。系統嘢由你嚟啦，係咪？咁啊，由佢係乜人先啦？
有佢係乜人添啊？哇！你的前半生係啦，唔係再前太前就唔使㗎啦。其實應該由頭條新聞開始，我覺得。咁即係陰公館嗰個年代咯。係咯。頭條新聞大家記唔記得啊？喂，其實真係嗰輪都又係好紅極一時喎。係啊，佢係應該係董太洗手嗰陣時咧，有支叮當嗰陣時候啊嘛，洗手。其實係去咗頭條新聞先至去洗手先㗎。唔係去咗洗手先嘅。就洗手就響朵啦。香香地咁樣，係啦，咁跟住就揾開始，即係話喂，你有冇試下？我開頭諗住係傾下，即係創作上邊嘅嘢嘅啫。咁點知監製嚟到咧，就竟然係話我想你出鏡嘅喎，咁樣咯，係啦係啦，我就記得嗰陣時你集都有一段時間啦，跟住咧就會有支歌嘅，嗰支歌就你作嘅。口水歌嚟嘅，係啦，即係改編人哋啲歌，改編係啦。但係不嬲頭條新聞播嗰啲歌咧，都係即係唔改編嘅，但係就原裝剪，原裝但係個情景就會啱冚得落去嘅。係啦，咁就你嗰 part 就改編啦。係啦，就係咁樣。咁啲詞就你自己填㗎咯喎。係啦，就嗰個禮拜冇啦，而家你嗰陣時好多啦，而家好多節目都係咁啦。嗰陣時候古天樂同埋阿盧咩咧？死啦！係盧咩咧？咩上科長咯，科長係啦，就係嗰陣時候咯，都要做下啲 drama 咁樣嘅。嗰陣時候係啦。咁而家都變翻 drama 啦，太后。係啊，咁太后而家好出色啦。係咯，做到街知巷聞啦。太后。唔係，但係而家其實係爭啲嘅。但係而家其實我覺得係激過以前嘅。係嘛？我都覺得好激。係嘛？我嗰陣時做過，我知啦。其實好多嘢即係要好小心做咯。嗱，我就係其實捉佢嚟其中一樣就想問呢啲講得嘅咩？講得呢度咁講至好聽嘅，雖然唔係人網係 MyRadio 都係一樣㗎啦，都一樣方針嘅我哋。係啦，但係嗰陣時點嘅？我覺得嗰陣盧偉力啊，話嗱，啲網友真係好鬼勁咯。嗰陣時其實即係嗰個唔係叫做審查嘅，嗰個係一個藝術嘅一個即係情操啊！你明唔明？係，即係佢哋即係內部都會覺得呢個係一個藝術嚟嘅，即係你諷刺人其實係一種藝術嚟嘅。係。咁當年後嗰陣時，即係佢 ban 你唔係因為你諷刺得太串，而係因為你通常咧係個藝術係啦冇品味，所以你如果留意翻嗰陣時候係再隱晦啲嘅。即係隱晦先叫有品味，可以咁講。同埋咧係露骨就冇問題啦，唔使兜頭兜面鬧你嘅，即係我串你，其實我讚完你之後，諗下你自己覺得唔對路，呢啲先叫高。哇！咁你情操好，藝術修養好高。咁係邊個度啲橋啊？即係你哋集體創作。集體創作咯，我諗而家都應該係嘅，係啦。咁嗰陣時候我寫詞，我本身係真係會寫詞嘅，即係嗰陣時候啦。咁係好辛苦嘅，係咯，因為我其實俾人改得幾勁嘅，嗰陣時候係啦，即係你再激啲嘅。因為我一開始嗰啲詞咧就兜口兜面鬧啊嘛，咁佢哋就唔中意嘅，就覺得即係品味就低啦。要隱隱晦晦，但係要有一個營造，即係可能頭兩段咧都唔好咁串住，去到副歌先串你兩句。都冇去到咁長嘅啲歌，通常都好短嘅，係啦，錯幾句咁樣啫。喂，但係每個禮拜都有一首都唔簡單。係咯，仲要係諷刺時弊，即係嗰個禮拜嘅熱門話題。你係由邊段香港嘅時期做到邊段？沙士咯，直頭橫跨沙士，唔係沙士之後開始嘅。我應該05、04至06度啦，係咯，我做咗好似4輯嘅。嗰陣時04至06有咩世界？即係香港有咩動盪啊？第一次政改方案咯，釋法喎，記得好似有。係啊，釋法好大件事係同埋政改咯，係第一次提嗰時否決咗噶嘛，咁嗰啲議題係咯，係啊，即係嗱，我嗰陣時候就即係要隱隱晦晦咁樣喺度，即係串下人啦，夾下人就叫高啦。即係嗱，而家又唔同晒啦，俾大家兩位大帝搞到而家就兜頭兜面鬧，就叫做高啦，係咪先？係，佢就係咯。冇因為咁唔同嘅，依家社會氣氛更加緊張嘛，係啊，即係嗰個 tension 更加大咧，咁冇辦法啦，唔鬧你都對唔住自己啊。同埋其實呢啲係搭出嚟嘅，即係可能我隱隱晦晦，你又唔受喎，仲做得仲越嚟越衰喎，即係你換個人諗住曾蔭權好啲啦，點知仲衰過阿董伯伯，咁啊，所以於是乎你咪個情緒，你咪順住個勢，而家去到要激盪咁樣先至真係，即係將你心嗰句講到出嚟咯。唔係，因為我覺得潮流嚟嘅，基本上都係嘛，即係而家啲人你隱晦已經冇 feel 啦，即係已經冇反應啦，咁你咪要鬧咯，咁啊嘛，個 market 唔同咗，係咯，唔同咗咯，冇辦法啦，即係所以本來我個人都即係點啊，對人好和善噶嘛，啲而家都冇辦法啦，出嚟城市論壇都係咪？你對人好和善嘅，梗係啦，真係唔笑都唔得。咁但係，譬如你呢一路都仲係，其實都仲係音樂人嚟噶嘛。咁譬如如果你覺得你佢幫我偶像作過一首歌，我好中意聽嘅，叫《新好情人》啊。
你都唔記得咧？你啲咁舊嘅歌，你自己冇 plug 嘅喎。冇 plug，但係好好聽。喺劉華嘅《愛無知》嗰隻大碟。哦，係啊，唔係佢成日啲歌都冇，嘅 Track 3，佢成日啲歌都冇 plug。